好，第34題。In the circuit, the battery have negligible resistance，即係佢冇internal resistance 啊。The maximum power consumed by the resistor is OK。嗱呢一題咧，究竟我哋用乜嘢會最好咧？就係 P 等於 IV 啊，P 等於 I square R 啊，定係 P 等於 V square over R 咧？好，嗱個問題咧就係，喂呢個係咩意思啊？0到60啊，0到60嘅意思咧，即係話我哋可以透過擺呢支指針啊，擺呢支指針咧，可以控制究竟佢係咁樣啊，定係咁樣咧，就控制到佢嘅有幾多 resistance 啊？即係咩意思啊？嗱，我哋諗下呢一度啦，OK？嗱，呢一支指針咧可以 move 嘅，咁如果我 move 咗過嚟之後咧，其實嗰啲電流啊就會係咁樣流，使唔使經過呢個 resistor？唔使喎，直接行過呢度。咁佢即係話只係經過咗30 ohm 啦，之後就翻嚟啦。OK，咁如果我將個指針咧擺喺擺呢度啦，咁又會點咧？就會係啲電流就行，哇，冇得揀啊，一定要經過呢個 resistance，經過晒啊，咁所以佢會食晒60 ohm 啦。咁咧之後再行經過呢個30 ohm，之後翻嚟 ，OK 啊。當然咧，佢亦都可以有一部分咧就咁樣去啦。唔係喎，阿 Sir 講錯咗喎，就係如果佢咁樣駁嘅話，會發生咩事咧？就係佢經過晒呢個60 ohm，然後佢有得揀啊，有兩條路揀喎，咁佢會揀去30 ohm 啊，定係直去咧？冇錯，呢個就會 short 咗30 ohm 啦，佢就唔會直去，即係佢會直去啦，唔會去30 ohm 嗰度嘅。因為你行到呢度，仲要我行多30，前面就係直路翻終點咯喎，係咪？嗱，所以咧，我哋有3個 case 嘅，好冇？有3個 case。第一個就係接駁咗呢一點，呢一點咧，我叫佢做 A 點啦，好冇？接駁咗 A 點。Case B 就係接駁喺中間啦，我哋試下，好嘛？接駁喺中間。Case C 就係接駁喺呢一點。OK，咁其實咧，同學仔就已經知道啦，其實呢度涉及嘅係 voltage 同埋幾多嘅 equivalent resistance 啫嘛，咁所以最好就係用呢一條公式啦 ，V square over R 啦，冇錯，我哋從 V square over R 呢個方向去諗啦。成個 circuit 假設我哋係個 circuit A，咁我哋先睇下 case A 個 circuit 咯。case A 嘅 circuit 其實咧係相當於或者叫 circuit A 啦嚇，其實係相當於我 keep 翻佢個畫法啦。佢咧就要先經嗱咁樣接駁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佢係相當於咁樣駁咗啦，同埋咁樣駁咗啦。原來佢係一個 parallel 咗60 ohm 同埋30 ohm 嘅 parallel 咗，OK？咁所以佢就相當於係咁噶。呢個係60 ohm，呢個係30 ohm，可以嗎？佢就咁啦。好，到 case B 咯喎。case B 咧，即係話佢接駁咗中間啊，即係好似呢一幅圖咁啊。OK，嗱你諗下啦，佢行到呢度一定要行一半，行一半嘅意思即係30啦。之後咧佢有得揀啦，可以再行30，或者行呢個30。OK，之後翻嚟呢度，咁所以 case B 咧，其實個 circuit 就相當於係佢一定要經過30，之後咧就俾佢揀。
OK 嘛？case B 咧原來係咁啊，就係呢個係30，呢個係30，呢個係30，OK 嘛？得唔得？好，到 case C 咯，C 呢一點咧就係海3V，咁咧佢就將嗰個嗰支棒啊指向咗呢度啊，咁啊上面嗰個鏟咗佢先。OK，佢相當於咁樣喎。好，咁即係話咧，佢就會過晒，誒死啦，OK，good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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原來咁，啱啊，KC 係啱嘅，KC 咧就會係先過晒60啦，係咪？咁啊之後咧就俾佢揀啦，一係就直路翻去，一係咧就咁樣30 ohm，OK，唔得，接受啊，即係如果掂到 C 嘅時候，佢就係咁樣。咁我哋討論下先，就係如果你係 C 啊嘅車啊，佢一出嚟冇計啦，一定要經過60 ohm 啦。之後咧行到呢點嘅時候咧，你會點先？你會唔會經過呢個30 ohm 之後咁樣翻去啊？前面有一條大直路去喎，咁啊，所以我哋呢個 case 咧就係話呢一條線就會 short 咗30 ohm 啊，即係話30 ohm 咧係你可以當佢唔存在啊，因為佢係好難行啊，相當於呢條路冇 current 會行呢度噶，咁所以咧 case C 嚟講咧呢一個係廢嘅，OK，所以相當於佢係直路60 ohm 咁樣去啦。好啦，睇一睇個 equivalent resistance 咯，case A 嘅 equivalent resistance 咧係會係幾多啊？equivalent resistance of case A 就會係等於1/60加1/30嘅負1次方啦。好，case B 咧就係等於一定要捱呢30啦，加1/30除以1/30，唔係睇下先，1/30加1/30嘅負1次方，即係等於15 ohm 啦。OK，咁即係等於45啦。好，第三個 case，R of C 咧 ，equivalent resistance of C 咧，其實係相當於冇得揀啦，得60 ohm 嘅啫。好啊，咁所以咧，究竟啊，我哋要發揮佢嘅 maximum power，究竟係用 case A、B 定係 C 咧？即係搏 A、B、C 邊一點咧？嗱，你思考翻咧，我哋而家係3V 喎。咩叫做 power？power 係等於 V square over R。R 越大就個 power 會越細啦，因為個 V 咧係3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係會揀一個最細嘅 resistance 嘅 circuit 嘅，就係 power 越細，唔係 R 越細咧，power 就會越大，因為人哋話要 maximum 啊嘛。咁喺 A、B、C 三個 case 入邊，點樣嘅駁法係最細嘅 equivalent resistance 咧？60就唔係啦。A 同埋 B 邊個會係細啲咧？冇錯，聽我講書嘅同學仔就知道，一睇就知 case A 咧係最細啊，因為 case A 一定係細過邊個數字？細過30 ohm 㗎，係咪？咁所以 C and B 咧就可以唔理㗎啦。阿 Sir 講到咁耐，畫咗咁耐 case B and C 唔理，咁你又嘥咁多時間。嗱，你一開始理解就
當然係花啲時間啦。但係如果你做熟咗咧，就應該一睇咧就知道博 A 呢一點咧，佢個 equilibrium resistance 係最細，咁所以就 achieve 到 maximum power 㗎。所以個 power 就嚟啦 ，power 就係等於3 square v square over R 啦。OK，咁啊答案就出咗嚟啦。